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金銀在野。今集就係教大家點樣買白銀可以避慳嘅。點樣買白銀係最抵咧？咁循例啦，片頭都會講免責聲明，我哋就係提供資訊分享，唔構成任何投資建議，投資就自行評估風險啦。咁講翻買白銀有幾個渠道嘅，其中一個就係貴金屬商。咁喺澳門咧就有一間叫做帝銀，喺香港就有3間嘅 LPM、帝豐、金堂。咁除咗貴金屬商之外咧，一般人會去銀行買啦，或者金鋪買嘅。咁逐個講啦。首先銀行咧，佢哋嘅金條銀條咧唔係成日有，而且咧佢哋嘅認受性咧唔係國際化嘅。舉例嚟講，工商出嘅銀條，咁唔係全世界都識嘅。等於你賣俾其他消費者話去外地買咧，就未必話直接收噶啦，可能要扣少少手續費啦，即係當佢執牌咁樣買噶啦。咁另外咧，金銀鋪咧亦都會有二手嘅國際認受性嘅銀幣賣嘅，呢幾年啦，係啦。咁其實點解唔考慮銀行用金鋪咧？第一個就係銀行唔係成日都會有貨，有時有貨都要預購，所以你作為喺價錢投資嘅話咧，呢個係好唔方便嘅，亦都好難搶到貨嘅。第二個金鋪啦，金鋪佢係回收翻嚟賣嘅，唔係成日有貨嘅。加上香港嘅金鋪比較有可能都銀幣銀條，澳門嘅話咧，如果你哋有資訊就提供翻俾我哋。所以如果香港金銀鋪買咧，你就比較麻煩啦。去到現場啦，佢就好少上網可以固定個價等你去攞貨或者寄貨過嚟嘅，所以就唔喺我哋嘅考慮範圍之內。咁我哋睇翻佢係金屬商啦。咁再做個講翻啦，按翻我嘅經驗，帝銀咧係澳門暫時唯一一間嘅貴金屬商。咁帝銀佢有個好處就係你可以俾現金或者過數易俾錢，然後攞現貨嘅。但係佢嘅壞處係乜嘢咧？就係第一個，佢唔係好多現貨，你要預訂。咁預訂嘅時間咧，就係你要付出嘅機會成本啦。第二個就係佢冇乜貨之餘咧，佢嘅品項好少，同埋佢嘅品項咧有好多其他嘅幣啦，就唔係我哋投資範圍嘅幣嚟嘅，即係一間屋嘅紀念幣。所以咧變咗帝銀亦都係一個你間中去比價嘅機構。咁講完澳門呢一 part 啦，講翻香港。香港咧就係有呢3間啦。金鋪咧佢就長期好多都冇貨嘅。咁呢個我亦都 skip 咗佢先啦。帝豐同 LPM 咧就可以講一講。咁帝豐嘅話咧，要睇翻佢現時嘅做法。點解我冇時間去嗰度買咧？係因為之前佢哋現貨係網站落唔到訂單嘅，你必須同佢嘅客服去講翻，然後等佢客服得閒復翻你，咁你先可以匯款或者提早匯咗款喺佢哋嘅賬戶入邊扣，咁你先可以買到成功。所以變咗而家銀價1個鐘頭嘅價嘅話咧，呢一個咧就比較麻煩啦。咁大家我要睇下嘅，而家佢好似有改善咗啦。好啦，LPM 咧就係上網買非常之方便嘅，因為佢網站比較穩定，亦都係你會落得到單嘅。咁我哋而家嚟睇下佢哋嘅網站啦。好，望一望先。呢個係 LPM 嘅網站，我哋可以按翻白銀啦，你可以睇翻嘅。呢一度咧，佢有好多好多嘅唔同嘅幣啦。咁通常咧就按翻熱門投資人民幣，我大概講打俾你睇，你會見到而家好誇張，加拿大楓葉、不列顛女神、愛樂、袋鼠，就算連富格林呢啲都冇晒貨啦，連預售都冇。
其實呢個情況咧係非常之少見嘅，係啦。咁係講咩咧？就係講呢塊銀價劇烈急升啊，升到連呢一個 LPN 咁大嘅貴金屬商咧都暫停交易啦，係啦。咁有好多原因嘅，之後嘅都會再講。睇翻底風嘅白銀啦，嗱，你會見到有呢啲啦。其實我開網站咧係想俾你哋睇咧佢哋嘅購買價嘅，我求其開呢個。嗱，我講個例啦，底風咧同埋 LPN 咧，你都會見到價格嗰度有分現金、電匯支票、信用卡同電子支付。一般嚟講咧，你用信用卡咧係會貴5%嘅，你用電匯即係銀行匯款係會用翻原本嘅價嘅，唔使黑我哋嗰5%嘅。同埋你都見到數量啦，要用1到19個。嗱，用電匯就706.19。如果你買20個以上，平3蚊，差唔多平3蚊。所以咧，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去貴金屬商買咧，都會買。如果銀價嚟講咧，佢要20個位嘅，5個位之一半嘅。咁樣買咧，你嘅成本係相對低好多嘅。呢個係題外話啦，所以你要識睇呢個價錢按數量同埋你知個方式係複價。咁佢上面咧寫翻回購價嘅，等於你喺度入買入賣，你見到啦，你買係如果單個咯706.19用電匯嘅方式，你賣咧賣翻俾佢係583.53，你一來一回去計，你究竟爭咗幾多 percent 啦？咁唔爭再睇埋金圖啦，金圖咧你會見到啦，好多都冇貨嘅。有價錢嘅先係有貨啊！佢通常有貨都係紀念幣啊，俾大家錄一錄啊！咁啱啱講完呢3樣嘅購買途徑啦，咁究竟佢哋係有啲咩唔同咧？我哋會見到啱啱講咗信用卡你要俾多5% 嘅，所以呢個唔會係我哋買俾錢嘅方法啦。咁銀行匯款嘅話咧，我哋就要注意啦。LPN 咧，佢係用華僑永亨，而帝豐咧，我哋係用中銀嘅。所以如果你要買呢兩單咧，你要去翻澳門嘅華僑永亨同澳門中銀開翻個戶口，呢個係第一點。第二點係整翻一個即匯通約定帳戶，就代表你呢一刻澳門匯錢過去咧，佢係即時到香港嘅，咁咧你就個時間匯款就冇落差啦。咁第三個啦，佢係銀行匯款嘅手續費係固定嘅。暫時現時嚟講啦，華僑永亨同埋中銀嘅即匯通都係80蚊一次嘅手續費。如果你上網匯嘅話，所以呢兩點好重要嘅。咁當然你有第三個途徑啦，你拎 cash 去到現場買，現場攞貨，或者叫佢寄過嚟，或者寄存喺嗰邊都得。咁好啦，而家想講嘅話，如果你係澳門同貴金屬商買，最抵嘅方式咧就一定係銀行匯款嘅。咁銀行匯款有好處，第一個你鎖價鎖定咗呢個價錢，然後 LPN 嘅話咧，你要係落單當日嘅3個工作日內匯晒所有嘅錢過去嘅。咁帝豐嘅話咧係要即日匯款嘅。今年10月份嘅時候係即日要匯款到帳嘅。咁帝豐你亦都可以揀存一筆錢入去先，當你要買嘅時候入邊扣數，呢個我就唔建議嘅，因為我哋一來一回嘅匯款費咧，我哋都係有成本嘅。好啦，咁買貴金屬商咧，其實最簡單就係啱啱講嘅開戶啦，搞好即匯通匯款啦，咁你上網一訂就得噶啦。咁至於你點樣攞貨咧，你就分現場去攞貨啦，又或者叫佢寄過嚟啦。咁中間咧又涉及到報關嘅呢樣嘢嘅。咁遲啲咧，我會喺翻我哋嘅專業度詳細講解翻嘅，或者你哋有興趣我先再講啦。咁呢一 part 就告一段落噶啦。